同埋我係感覺到所謂咩頭先講咩大我、高我、小我，其實全部都喺晒我呢度。係你係，所以點解我哋上課嗰時係咪？我嗯哋所因為你聽到好多人講，我哋係通咩大天使，通嗯咩嗯，咩 ascended master，OK？、係啊係啊係啊其實係唔需要嘅，你通翻你係啊，自己就嗯你所謂嘅自己係你嗰個高我，因為嗰嗯個都係好浩瀚噶嘛，係來嗯，自於虛空嘛，啱冇？係啊佢嘅智慧係好點樣講啊？係都係好深奧，將佢係一個腦智慧、係啊。腦腦智慧嚟嘅，所以你通到你自己啊，你其實已經好 perfect 咗，已經係好我好咗係啊，你咁啊！樣講咧，我又想講翻好啊，Metatron Cube、啊，Metatron Cube 同埋生命之花嗰個圈圈圈圈圈，因為咁啱啦，我頭先喺 YouTube 度突然間我係 random 聽一啲嘢啦，咁我就講Metatron Cube 基本上神聖幾何啦，佢講緊神聖幾何，其實神聖幾何咧就係佢講嘅同我認知都一樣嘢，即係 based on 即係宇宙資源啦。宇宙嘅所有嘅嘢同呢一個符號係有關係嘅，所有嘅嘢都係嚟自佢呢一度嘅。跟住突然間覺得，誒咁得意嘅，無啦啦又突然間彈出嚟，跟住我又聽到呢一段嘢，跟住講完就係因為咁啱有個人喺度講緊乜嘢係神聖幾何，咁佢冇講咩得，即係佢冇用，佢係用神聖幾何呢個形容嗰個符號咁樣嘅，跟住嗯。又好似再一次去 remind 我。